Hello，大家好，我係 Echo 啊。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華發觀山水嘅呢一個樓盤嚟帶大家睇下我哋一個而家開發商做嘅一啲單位。咁而家咧，我就喺一個3期嘅呢個樓下噶啦。咁啊，可以睇到咧，我哋而家係一個落班時間都非常之多人，即係喺度散步。所以而家嚟講咧，佢3期嘅一個入住率咧，都係有6-7成咁高噶啦，係。而且咧，佢呢一度咧，我哋可以睇到咧，佢小區原來咧，佢仲做咗一個人工湖。而呢一個人工湖嘅話咧，如果好似香港朋友中意呢個釣魚嘅話咧，我哋嗰度有一個釣魚台，可以俾到大家週末或者係下午嘅時間啊，都可以釣魚嘅。係咁啊，跟住我哋嘅鏡頭，我哋可以睇一睇我哋嘅入去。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門嘅一個走廊啦，哇！你睇兩邊做埋呢一個燈，即係超有氛圍，好溫馨。即係我好中意呢啲走廊燈，佢整到即係暖光色嘅，係非常之溫馨嘅。同埋我哋華發咧，佢係屬於國企嘅，所以咧佢嘅一個保安嘅呢個問題咧，都係做到非常好噶。我哋入門嘅話咧，係要攞鎖匙開，而且平時嘅話，即係外賣呢啲嘅話咧，都係唔可以上去嘅，係。所以香港嘅朋友呢度咧就係12座嘅，咁啊一陣咧我哋都會帶你上去呢個16座睇一睇我哋嘅一個95方同埋108方嘅一個示範單位係點樣嘅。咁啊而家跟住 Echo 嘅鏡頭一齊上去睇睇。香港嘅街坊，而家咧我就嚟到15棟嘅我哋一個負1層嘅一個車庫呢度啦。咁啊可以睇到我哋成個車庫咧非常之闊落嘅，同埋咧佢係一個南北對落。我企喺呢度咧都感覺佢一個風都係非常之涼爽嘅。咁啊，你可以睇翻我哋一個車位咧，佢送嘅嘢都算係 No.1 噶啦，我覺得都算係唔錯噶啦。而且你睇3個9、3個0呢度，肯定係先到先得噶啦。咁到時如果你買咗房咧，就送2個產權車位俾你，呢2個都係你嘅。咁啊，並且咧，你到時可以即係如果係揸電車嘅話咧，都可以自己裝翻一個電裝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嘅車位都算係比較闊，唔會話好窄噶。係啦，咁 Hello 香港嘅街坊，而家咧我就上到嚟16棟嘅107方4房嘅一個示範單位，望到我哋成個五桂山嘅一個山脈嚟嘅。咁啊，平時朝早起身嘅話咧，哇，呼吸下呢個清新嘅空氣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咁啊，跟住鏡頭我哋睇翻佢呢一個弧形嘅格局，咁可以睇到啦，佢係做咗一個雙樓台，南北對流嘅。由呢邊左手邊嘅呢個露台咧，就係睇翻我哋嘅一個園林嘅一個景區，同埋咧我哋呢個小區華發小區嘅呢個別墅景噶啦。佢嘅採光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兩邊就算今日咧天氣冇咁好，所以唔開燈咧，佢都係非常之採光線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啊睇翻呢邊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入門嘅一個多功能房。咁啊平時你可以將佢做衣帽間或者係做翻個書房都係冇問題嘅。而且右手呢一邊咧，我哋可以將佢打造一個鞋櫃，咁啊放下鞋櫃，放下車匙啦，都冇問題嘅。呢個係非常之好，係啦。所以跟住我哋睇翻我哋嘅呢個客房，呢個飄台咧都係贈送翻俾大家嘅。所以平時朋友入嚟住嘅話咧，都係夠晒用噶啦。同埋呢一度咧就係做咗我哋一個工位，咧佢可以睇到咧佢個空間咧都比較大啦。你睇，好似如果我一個即係90幾斤都仲有咁闊，同埋如果你中意攞翻個即係玻璃，佢都可以做翻一個乾濕分離都冇問題。我哋再睇翻呢一個客房，其實都可以打造成一個兒童房，因為咧佢呢度咧係靠翻我哋嘅一個五桂山山脈呢邊嘅。咁啊早上咧你推開窗咧，佢呢個空氣都係非常之好嘅，可以吸收到負離子，非常之適合小朋友居住呢間。嗱，跟住再入翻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哇！主人房咧，我哋咧呢個窗台呢度咧係可以直接睇翻我哋一個別墅區嘅一個園林景觀，跟住咧佢係帶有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一個配套。咁啊，根據自己中意，如果到時咧你想再加翻一個落地嘅一個衣櫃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個咧就係
107方4房嘅一個示範單位，而且咧都係呢一個精裝一個交標，再送埋2個車位。咁跟住咧接落嚟咧會帶大家睇翻，都係16棟嘅95方嘅一個單位。嗱，香港嘅街坊 Echo 咧，而家就過咗嚟我哋呢一個16棟嘅95平方嘅3房示範單位呢度噶啦。咁咧，我哋喺呢個露台呢度咧，都係睇到我哋一個園林嘅一個景觀，同埋呢個別墅區，佢一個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16樓而家呢個位置，就同我哋啱先108方嘅，佢就係少咗一個露台咯。但係咧，嗱。佢雖然係95方，但係咧佢都會帶有一個生活露台俾翻大家嘅。嗱，呢度生活露台嘅話咧，都可以放翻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呢度，係啦，放翻洗衣機同埋雜物都係冇問題嘅。同埋呢個廚房嘅話咧，到時如果大家唔中意呢個咧，都可以唔使咩嘅，係啦，都可以做翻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所以佢一個成個95方，其實咧佢呢個客廳呢個位置，都可以感受到咧，其實都係比較闊嘅，係啊，可以擺到我哋一個家私家具都係。咁啊，又入翻我哋左手邊嘅呢一個客人房。客人房嘅話咧，佢呢個飄台咧都係贈送翻嘅，同埋咧其實佢呢一個位置咧都係睇翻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啊，採光呢個視野視線都係冇問題嘅。跟住咧對面呢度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公共嘅一個洗手間，係咁啊，到時大家都可以朋友過嚟住啊玩啊都可以用翻咯，係咯，唔使咁逼。嗱，呢度咧就係一個陽光房，佢一個視野啊，同埋咧佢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好似俾翻小朋友住啊，或者你做翻一個兒童房都係冇問題噶。而家呢一個單位咧，大概60萬咧就可以攞低嘅啦。嗱，呢個我哋入到嚟咧就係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佢都係有一個洗手間嘅一個配套俾翻大家，而且咧我睇到佢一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因為佢嘅飄台咧，佢都係做到好大，而且呢度咧亦都係直接望翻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就算而家唔開燈，同埋咧天氣冇咁好，佢即係一個採光啊，都係冇問題嘅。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95平方嘅3房呢個示範單位一個戶型，同埋而家開發商咧仲會贈送翻2個產權車位俾你，性價比真係超高嘅，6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係啦，所以今期嘅呢個華發官山水嘅呢一個視頻就到呢度。係啦，所以如果大家對呢一期華發官山水嘅呢啲示範單位嘅話感興趣嘅話咧，記得點下方嘅 WhatsApp 鏈接可以揾我 Echo send 資料俾你睇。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詳細嘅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哋。